就講一講呢個基礎百分比嘅核心題目啦。嗱，呢一種題目咧，其實最緊要嘅詞語咧就係個較字，係啦，又或者比啦。咁多數題目都係用較呢個字，係啦。咁你記住呢個字。嗱，因為咧，其實我哋嘅方法咧，第一就唔需要加變減，減變加，係啦，即係有好多時候咧，你會加變減，即係多你就自己轉做減啊。明明多20%，你就自己轉咗第二樣嘢少20%啊。呢啲咁我哋就唔需要噶啦。第二樣嘢乘或者除咧，你就會非常非常之清楚。簡單啲嚟講，呢個就係一個萬用嘅方法，100% 啱嘅，係啦，非常之好嘅方法。好啦。咁我哋首先，我哋就開始做啦。嗱 A， 咁咧佢話男生嘅人數係500，女生嘅人數較男生多20%。首先我哋將個較字咧當係一個等於嘅意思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咧等於之後，左邊嘅嘢歸左邊，右邊嘅嘢歸右邊，係咪？女生嘅人數較男生多20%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喺呢個情況下，咁就非常之簡單啦，係咪？好，咁我哋望一望，題目俾嘅資料係咩啊？題目俾嘅資料係男生人數係500啊嘛。好，咁呢個，咁女生嘅人數就係呢個啦。咁你直接將500乘1加20%，咁就做到噶啦。嗱，第一條咁就非常之簡單啦，但係我哋都可以確保到底喺乘定除方面咧，咁我就非常之清晰，係咪？即係你都唔需要去諗話，喂，到底乘定除啊？一定係乘。好啦，咁多啦，女生所佔嘅百分數，咁我哋就計一計啦。嗱，而家男生500，女生600，咁就分母就500加600啦，然後啦，分子就係我哋要嘅嘢。咁呢度題目問女生啊嘛，咁我哋將佢乘翻100%，你就會做到個答案咧，就會係54.5% 啦。好，咁跟住啦，我哋就跳一跳啦，我哋去啲深少少嘅題目，例如我哋去到第5條，係啦。嗱，第5條咁就今次咧，我哋就3個人比較咯，係咪？咁係咪深好多？好啦，咁咧我哋就首先望一望啦。嗱，咁一樣啦，你見到啲較字咧，其實都喺晒度嘅，係咪？好啦，第一句建華嘅體重較樂軒重20%，重即係加啊嘛。嗱，呢個位我哋係唔需要自己話咩1加20%，1減20%轉嚟轉去嘅，咁就你唔需要改嘅啦，係咪？題目話加，我哋就加；題目話減，我哋就減，係咪？好啦，第二句咯喎，樂軒嘅體重較美儀重輕20%，係啦，美儀輕20%，係咪？好啦。咁我哋兩條識寫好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即係咁題目有需要，咁我哋咪設個英文字母咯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建華重54 kg，即係我哋有呢個數啦。嗱，而家問題嚟啦，我哋點樣可以揾到樂軒嘅體重呢？係咪？樂軒嘅體重，嗱，其實我哋係咪就係將呢一個1加20%當係方程咁？移過去除，係咪就已經做到啦？所以 A part 個答案咪就係除咯。好多同學喺乘同除之間咧，即係反覆跳嚟跳去嘅，咁最後都係揀咗錯嗰個。嗱，呢個方法就可以確保你一定啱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然後 boy 啦，咁美儀話佢嘅體重比建華輕，你同唔同意？咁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而家有樂軒嘅體重啦，係咪？
好啦，咁我哋點樣去計阿美儀嘅體重呢？係咪一樣啦？你睇到個未知數喺呢度啊嘛，我哋隔離黐咗個1減20% 啊嘛。如果我將呢個移過去除，係咪先可以解決到啊？所以同樣道理，呢條呢兩個都係除。好啦，你就會做到個答案呢，就會係56.25 kg 啦。好啦，由於56.25就大過54啦，所以你不同意啦，得唔得？嗱，呢度你睇到基本上就係乘同除非常之明確，重就加，輕就減，你完全唔需要去改題目嘅任何字眼，得唔得？呢種情況呢，咁就非常非常之簡單直接，係啦，亦都可以解決到你哋即係一路以嚟嘅最大嘅問題啦，就係唔係好明幾時乘幾時除咁嘅問題。好啦，咁我哋最後做多一條咯喎，我哋做埋第7條啊。第7條咁一樣啦，阿子豪嘅月薪較婉兒低。好啦，子豪嘅月薪較婉兒低25%，低啊嘛，即係減啦，係咪？咁唔需要改字眼嘅。好啦，跟住第二句，婉兒嘅時薪較柏偉較柏偉高25%，係咪？好啦，已知婉兒嘅時薪係240蚊，嗱，咁我哋剔一剔啦，有呢個數啦。好啦，首先第一條，佢問柏偉嘅時薪，嗱，柏偉個數喺呢度啊嘛，我哋將佢嗱，你隔離有黐住咗1加25%，係咪？所以你一定又係要除啦，係啦。咁呢，你就將240除以1加25%，你就會做到答案係192啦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 boy 咯喎，boy 呢，咁佢一樣都係問同樣道理啦，咁一定係計埋阿子豪嘅時薪啦。嗱，今次就唔同啦，子豪阿怡個數喺呢度，係咪？只要我將呢嚿嘢計咗佢，係咪就係佢阿子豪嘅時薪啊？所以我哋就直接將阿怡嘅時薪乘1減25%，你就會做到答案係180。咁呢，三個人加埋，咁就你就會計到係612啦，就細過620嘅，所以你就不同意啦。嗱，希望透過呢條片呢，咁就令到大家可以解決到百分數題目嘅困難啦。因為其實真係個困難就係唔知幾時乘幾時除。咁希望呢個方法可以幫到大家，即係分得清幾時乘幾時除，即係從而做到百發百中啦。咁如果有咩問題唔明呢，咁都可以問嘅，係啦。咁就今日條片係咁多啦。